東們啊，我同大家報告下，我哋嘅呢個芒果樹咧，終於都結果啦！呢粒拳頭咁大粒咗咯。哇！你睇啲肉，好香啊喂！白香果都結果啦，葡萄真種噶嘛你？我係一路信。呢個叫邊個幾支俾我食？好食噶，甜甜咁樣噶。韭菜啊勁啊，可以一路食一路生。唔怪得嗰啲人講割韭菜幾好割啦。睇我哋呢棵樹幾大棵咗，可以遮陰啦。呢個嘅花生草，花生草滿布全地咧，應該不是夢嘅。時鐘花開花啊，幾靚啊！頭先未開。所以唔好睇少夜花，夜花都可以好靚嘅。前面啲花啲嘢都靚。大家有玩過鳳絲花嘅種子嗎？我會將佢發揚光大，然之後周圍去播種。好多廚餘哦，你係可以分類出嚟，將佢堆肥嘅。登哥出京，呢係我哋開嘅路嚟，行2粒鐘到啦吓。哇！發現新大陸啊！哇，好靚啊間屋企。邊個女主人一定好靚女啊！歡迎收睇《靜晶日記》。耶！大家好，我係靜晶。嗱，我哋嘅呢個小屋物語咧，已經嚟到Part 8啦。對上一次拍我哋嘅屋企嘅花花草草咧，都差唔多過咗1年啦。所以你睇我嘅花生草。差唔多成地都滿布呢個花生草，花生草滿布全地咧，應該不是夢嘅。有好多小黃花好靚嘅。係啊，好靚噶！朝頭早佢就起，跟住你踩佢又唔覺得心痛。生命力好強，點踩都唔死。係啦，個片咧其實係3月出嘅，但係3月之前我哋就拍咗啊嘛。哦，差唔多成年啦。差唔多。所以有好多植物咧，又瓜啊瓜，阿尾然之後有時咧，我哋又種翻啲新嘅嘢落去，可能未到成年年啦，8個月咁樣啦，半年再多啲咁。所以有咩變化？今次就同大家講。係啦，大家報告，因為大家成日都問我，喂，你個狗點啊？你啲菜點啊？花草點啊？所以同大家報告下。各位股東，雖然好爛啊，但係各位股東們啊，同大家報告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呢個芒果樹咧，終於都結果啦！哇，好大粒喎，唔係講笑。呢粒拳頭咁大粒咗咯，拳頭咁大粒。最早喎。大粒過你嘅拳頭。佢會幾大粒嘅？好大粒㗎。好大粒。你2粒拳頭咁。期待。佢講由打花開始啊，100日咁樣就可以食，100日1時3個月嘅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即係之前我哋講過咧，有一隻蜜蜂竇嘅。啊係。咁嗰陣時未走嘅，咁我哋台灣有一個朋友叫 Linda 嘅，咁佢係昆蟲專家嚟嘅，咁佢嗰陣時就講其實唔使理佢嘅，佢係寄居嘅，之後就走啊，咁之後佢真係走咗啊！果然係專家，唔係仙家。然之後去其他地方結巢，又係咁樣有啲臨時據點。即係跟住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蘋果芒嚟嘅。芒啊！係啊，打咗好多粒喎，你睇，但係唔知幾多粒成啊，因為又見到係咪有啲就乾咗，然之後就跌落嚟去。不過最大粒都應該有5、6粒食嘅。除咗芒果，我哋嘅白香果都結果啦。仲未密布啊，仲未好多葉咁樣啊。雖然佢未密布晒啦，但係結咗好多果，應該10幾粒啊！嗰日我哋計嚟。係有13粒。跟住我哋偷咗個雀籠，唔係偷啦。偷咩？佢生完仔可以唔要㗎。大家有冇見過呢啲雀籠啊？呢叫雀籠咩？雀巢。雀巢係啦，佢可以下低咁樣入去嘅喎。係。下低咁樣入去嘅。我哋呢度好多嘅。係啊，好多㗎。生開之後，雀仔走咗之後就留喺嗰度㗎。因為我哋呢度好多鄰居都會摘過嚟，然之後攞嚟做。係咯，做 decoration 咁樣。但係佢真係好勁啊！佢整到好靚。係咯，而家好襟擺喎，到而家都冇見到有爛嘅跡象。即係聽我啲鄰居講咧，佢講有人咧，即係會特登咧去摘呢啲雀巢之後賣得成100幾200蚊一隻。嚇，唔係嘛？呢隻嘢喎，100幾200蚊，咁樣我哋咪發達。哇，發達啦！我哋邊個要嘅話，同我哋落單啊！我哋有好多啊！即係呢個係叫咩啊？咩？葡萄。哦，葡萄係。黑貓就話要種一隻唔知咩嘢咧，喺隔離咧。玫瑰，佢又生到靚啲咁解。但係呢個唔係玫瑰嚟嘅喎，後尾你發覺。你阿星啊，佢係月桂嚟嘅喎，月桂花，好似玫瑰嘅佢又。但係種咗之後，佢又真係生得靚啲喎。咁又係啦，可能係同屬性啩。呢個咩？月桂花。都好靚，之後都不時開花，好打理冇算。好襟曬咯，好襟曬啊！好襟曬咯。佢應該會大嘅，黑貓講。咩嘢？呢個係新種噶嘛？你？我係一路信。咁咯，我喺淘寶度買翻嚟㗎，船運過嚟㗎嘛。係船運過嚟。差唔多成3個禮拜至1個月。佢哋嗰啲賣嗰啲根，而家買翻嚟種嘅，佢嚟講會好容易種生㗎喎。我買15棵嘅，所以翻到嚟呢度咧，係咪種生嘅有7棵？咁樣種下變咗3、4棵度啊，就生到而家咁嘅情況。好高咗咯，佢而家好高啊，幾健康㗎真係。但係上一博你剪過幾支俾我食？好食㗎，甜甜咁樣㗎。我幫佢整咗1、2條俾我食。大家睇到啊，羊角豆。
係咪好大條咧？係啊，好老咗㗎已經係。誒，我要講，因為我哋去怡保就冇摘到，所以佢就生開，就過咗時間，然之後就老咗。然之後我要講，我要同嗰啲好似我咁樣咧，第一次種羊角豆，唔係講第一次啊，之前黑貓種但我冇理佢噶嘛。So 後尾我先知道，哦，原來幾時可以摘嘅。黑貓同我講咧，你髀啊咁樣係咪啊？咁長啦，就可以摘啦，就可以摘。所以呢個係超過咗嘅，就唔好再摘啊，因為會好老唔好食。好韌啊，咬唔到噶啦。但係仲有一個方法嘅，就係你咬個頭，如果咬得到啦，係咪？就可以，就代表可以食啦，咬一斷。如果咬唔到好似咁樣嘅咧，就食唔得佢啦。好老，就好老噶啦，你咬都咬唔到噶啦。所以呢啲咧，我就諗住留種嘅。呵，韭菜啊，勁啊，真係可以一路食一路生。啱啱割開嚟煎蛋噶嘛，你冇幾下佢又生翻長開咯。嗱，呢啲仲有一批可以食，生到好靚啊！所以唔怪得嗰啲人講割韭菜幾好割啦，真係。呢扎係我新種嘅花生，所以就可以整花生醃啦之後。你睇啲花生同花生草真係好似啊！所以唔怪得佢叫花生草。係啊，唔怪得花生草叫花生。但係花生草係唔會生花生，佢有呢啲打花咗。打花代表佢都會生花生。大家有興趣買我嘅正正牌花生醬喎？可以賣到一罐。你自己都唔夠食喎，你仲要買？賣幾多俾人啊你？可以賣到一罐啫。新嘅。你應該係新。你唔係新嘅，嗰陣時好細棵咧，而家好大棵咗，你睇。又係打花結果咗。打過幾次果㗎啦。係啊，食過2輪咗喎，好犀利喎！你睇又打花。呢個係你阿媽嗰邊嘅種嚟嘅。哦，係咯。係咪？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就整開一個溫室啦。溫室仔。溫室仔唔係溫室啦，一時俾網圍住啲我秧苗啊，或者係嗰啲啱啱拆枝嗰啲植物啊，整佢放喺一邊，唔好俾蝸牛食咯，或者係俾嗰啲蟲咬喎。呢棵咩？呢棵係永許牌碌柚。係啊，佢嘅種嚟啊。永許嘅甜柚係嘛？因為永許嗰度咧，係咪有賣樹苗嘅？我哋就買開翻嚟，然之後種。因為永許嘅碌柚好食啊嘛，都希望可以。應該要多2-3年啦，咁細棵。我哋都未種落地。之前有種過一棵嘅，瓜咗。係咯，瓜咗。然之後再賣過，因為又我哋要出遊啊，然之後落來咁樣翻嚟啊，佢就 kill 咗咯。不過我哋種咗個酸柚，未睇過㗎，大家應該係。自己秧嘅又係。係，嗰個都係有搬嚟嗰陣時開始放喺嗰邊開㗎咯，又係永許一種嚟。永許嘅酸柚。呢個係黑貓。佢因為佢嘅酸柚好好食，所以然之後我就食開，佢啲核好大粒㗎喎，所以就攞嚟種咯。係以前喺撥樽嗰時就開始秧㗎嘛，秧到而家。只係喺盆仔秧㗎嘛，所以就大唔到咯。依家就有一年冇種咗，一年幾啦嘛。一般你就種落去啊嘛。感覺上健康成長啦。健康㗎，唔係咁茂盛咁解啊。不過高過你咗啦。高過我咗。然之後我哋就種開3棵竹，其中一棵就喺度啦。呢棵咧係路邊摘嘅。係啊，路邊我哋見到幾靚。嗰啲河邊咁樣樣啊，好多竹嘅嗰度。係啊。嘢嘅，然之後我哋就坐一根，然之後種喺度。佢唔係生得好快㗎，即係我以為佢唔生嘅。誒，點不知佢就一生咧，一發不可收拾咁樣，佢就會生好多。一下飆到佢高。一下就飆。呢葉幾靚。佢嗰日咬死咗隻山豬仔啊！咪 good 嘅湖源狗。好大水，然之後我哋又要撞嗰個山豬，唔係佢好似想食佢咁啊！真係。落緊水啊，攞住個電筒咁樣照嚟鋤地啊，好似有午夜屠夫。係啦，午夜屠夫嘅真係個感覺，唔係講笑。咧就埋咗喺度咯，幾慘啊！山豬仔陰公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山豬仔之母。我成頭咁樣搭住咧，就因為驚我哋滑啊，知冇？我哋好扮喺滑㗎，我一聞到個味就走去滑。冇理由識搬石嘅係咪？都咬到成口血啊！嚇鬼死我啊！真係。所以呢個咧都係由種子養嘅新嘅。之前養一盆嘅，所以就好細棵嘅。而家一種落地，即刻大棵咗咯。叫咩作死啊？雞屎果啊！所以我哋有成3-4棵雞屎果。因為呢條友好中意食雞屎果。而家有益咧。不過應該好耐先結果嘅又係，因為佢係種子種噶嘛。即係咧，而家先知道原來由種子種係要耐啲先結果嘅。如果插枝嗰啲咧，就可能1-2年有得食咁樣嘅嘢。OK， 呢個就係第2隻竹，叫咩竹啊？啱啱？肥兔竹啊？唔係大兔竹，佢又咪會有一節節咁樣嘅，佢每一節都會有個兔咁樣突出嚟嘅。其實佢都忽然間好大棵咗，一種落地就，本來係好細棵。一種落地好大棵咗。哇！你睇我哋呢棵樹幾大棵咗，先頭係有牙籤仔咁幼嘅，而家幾粗咗，粗過我大髀啊！可以遮陰啦。可以遮陰啊！好爽啊！係咯，大樹遮陰。跟住我哋嘅呢個白冷葉，
煎堆葉都好大棵㗎，好香啊！我要煲涼水嗰時啊，又買，呢度都唔知夠人整角龜整幾多輪㗎，好多嘅。我喺夠佢哋整一輪啩，要用好多㗎佢哋。我哋啲少少咁樣自己煲涼水啊，煮嘢食嗰陣時可以用下，幾好啊！即係你一愛煲涼水嗰時就出嚟摘幾塊咁樣，好爽。就好似嗰啲鄉村生活咁樣，我真係必種嘅，我覺得。好似嗰啲新村屋啊，全部都會有一棵嘅。有啲觀眾朋友唔係 Malaysian 嚟㗎嘛，佢哋唔知呢啲係咩可能。呢啲咧就係或者好多啲糕啊、笨丹糕啊喺度嗰啲，就係用呢啲笨丹葉。冇錯，一個觀眾朋友，美國嘅 Lisa 姐啊 ，Lisa 姐佢問我嗰啲青色嘅係咩嚟？一條好似蟲仔咁樣㗎。青多啊！佢好中意食嗰啲係咩？係即係嗰啲青多，我有拍片啊嘛。佢問我啲一條條咩？嗰隻一條條嘢青多就係用呢種嘢嚟整嘅。馬來西亞好常用嘅葉嚟嘅。係啊，東南亞應該都係啊。咁啊係啊！第一棵竹係大肚竹，第二棵竹係嗰度我哋自己挖翻嚟嘅竹，第三棵竹喺邊度咧？就係呢度啦。又係好靚喎，生到幾鬼高啊！哇，你睇生到咁高，泰國種嚟嘅。即係怡寶賣啊！賣嗰陣時係好似我哋咁高嘅都係。咁高度盤嘅。而且佢好老實嘅喎，我哋啱好賣嗰陣時係咪？佢講未生得穩啊，唔好買住啊，多2個月你過嚟買啊。結果佢就平俾我又咁好嘅。你忘記同我哋講咩價錢咗？你生到好靚啊又係，哇幾大棵咗。一直生咁樣生嘅冇係嘛？會啊，一路因為佢邊皮係咪一路一支支咁樣生落去？即係越生越多嘅。邊皮啊係啊，越嚟越大紮咗咯。而家係咪已經生咗一棵新嘅芽到啦？你睇，我嚟嘅 Jungle Trekking，呢係我哋開嘅路嚟，呢度滿布嗰啲樹啊。好，帶大家行。呢度有時咪夜晚啊，呢一忽咯，好多螢火蟲噶。真係㗎，講真，有好多螢火蟲。10幾20隻啊，好靚噶。我而家好少啲地方有螢火蟲啫，我哋屋企邊皮就有螢火蟲啊，幾開心。先頭我哋仲諗住養添啊。係啊係。揾嗰啲樹叢啊嚟養嗰啲螢火蟲，諗住。而家佢自己有。有2隻。我哋嘅森林徑差唔多要行2粒鐘到啦吓。咩啊？吹啦吹啊！究竟會去到邊度咧？哇！發現新大陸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間屋企咁靚嘅。哇！邊個女主一定好靚女啊！我哋就喺嗰度入嘅，然之後呢度就出咗。都可以呢度有咯，然之後嗰度出一個圈仔，有咩用處啊？呢個Jungle Trekking，呢個Jungle Trekking好有用處啊！冇啦，好爽嘅嗰種感覺就係，得閒想入下森林又可以入下咁樣樣咯，係咪？Anyway，有一樣嘢想同大家宣佈嘅，就係我哋嘅魚塘咧係仲俾人 sponsor。我哋嘅魚塘位置已經決定好啦。就喺呢個大樹下邊，因為呢度好遮陰啊。係大樹好遮陰之下有個池塘，你話幾靚幾寫意。總之呢度一個圈啦。去到嗰度咩？啊，我唔係呢度啊。係誒，你前面咯，前面嗰笪咯，一個圈咁樣咯。啊，我哋啲朋友仔啊，等緊你報名。已經有人報名咗嘅。係啊。就係黑貓嘅細路。啊？其他朋友都 OK，wait for you。我哋可以養魚啊，嗰啲成啊。係啊。然之後有魚食喎，你幾好啊？用魚食喎。係啊，以後有魚又俾你啊。係啊，唔係嘅話冇得食。哇，嗰個叫咩？時鐘花開花啊！係喎。幾靚啊！頭先未開啊。而家開滿晒咗個時鐘花。哇！你睇成堆啊！幾靚，所以唔好睇少夜花，夜花都可以好靚嘅，因為街邊周圍街邊都要有 free 嘅。總之佢有長開你又剪去，長開又剪去，咁樣佢就可以好多分支就會咁樣嘅花球。買翻嚟嗰啲咧好容易就 kill 啊，我哋唔識養，要好用心照顧。呢啲人係粗生粗養又靚靚咁樣 very good 啦。仲有一個地方係新做嘅，就係呢個堆肥區啊。黑貓話咧。就將嗰啲割咗個草啊，同埋啲廚餘咧，就全部揼咧，佢之後差半年或者1年咁樣就會有嗰啲黑泥，好有營養嘅黑泥，咁就唔使再買黑泥啦。當肥料用啦。其實好多廚餘你係可以分類出嚟，然之後就將佢堆肥嘅，變成肥嘅。呢個好簡單結構嘅，攞鐵網圍住嘅，嗰啲廚餘會攞啲草乾草嚟冚住。所以嗰啲烏蠅都唔會過嚟。我哋啲樹都好大棵嘅，
你而家好有 feel 啊，行呢個，雖然仲未得遮陰啊。所以我喺每棵樹下咧種咗啲麻子葉。係呢一棵特別大棵，誒都比較多喎啲麻子葉。呢棵都多嘅呢棵。咁樣配搭幾靚。哈！我哋個屋全大樹。越嚟越大棵啦！越大棵啦！以前咁細噶嘛。係啊。上一博嗰個片應該係同我同高啊。而家高過你好多咗。如果佢有太陽嘅時候，你踎喺度喎，係遮到陰。要踎喎，坐都得嘅咧，所以我哋又擔開個凳仔同。係喎，跟住我就發覺，誒呢度坐好舒服喎。係喎，而且幾襯下，幾襯間屋下。係咯。前面啲麻子葉都靚。係咯，種咗好多麻子葉，同埋鳳仙花。而家佢未開花，再晏啲先要開花。鳳仙花真係一發不可收拾，指甲花都係叫鳳仙花。一路爆出嚟。大家有玩過鳳仙花嘅種子嗎？嗱，睇住啊！哇，爆啦！佢就會散佢嘅種子噶啦，所以係咪佢咁多種子我哋睇下？所以係咪一發不可收拾咧？本來我哋係買一棵翻嚟嘅，2蚊雞一棵，然之後就咁多棵咗，我會將佢發揚光大，然之後周圍去播種。但係我想要粉紅色同埋紫色嘅。呢個色都好靚嘅，你睇紅色嘅，亂咁灑就周圍生噶咯。咁我哋嘅呢個小屋物語嘅 Part A 就係咁先。咁有咩進展嘅話呢，我哋會再同各位股東報告嘅，好冇？各位股東，如果你喜歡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嘅咩係唔會升值噶？咩股票？我唔知咩。所以觀眾朋友已經升級為股東咗啊！係啦，因為佢哋一直叫我報告啊嘛，咁仲唔係股東係咩啊？股東大會嚟啊喂 ！OK， 各位股東再見，下條片再見啊！拜。靜晶日記。好啦，發現一個越南婆喺度啦。越南婆點啊？今日我本來諗住嚟摘芒果嘅，結果係要執芒果。已經跌咗落地。因為尋晚咧已經見到係佢即係好腍嗰陣時係腍嘅，咁啊可以摘啦，諗住今日摘拍俾大家睇嘛。本來尋日我要摘咗，但係為咗大家咧，所以我今日先摘。結果為咗大家做咩唔尋日拍？但係尋日好夜咗，好黑啊！嗱，攰啊！朝頭早先拍得啊！因為我啱喺冰島翻嚟嘅。係啊，好冰。跟住咧，所以而家就唯有執啦，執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其實咧，我哋之前已經食開，未透嘅，熟開嘅，呢個7成啊，聽講應該，佢唔係成粒都紅黃。呢個係蘋果芒。蘋果芒，哇，已經肥到出唔到嚟咯。我哋而家去食佢。其實我哋之前食過兩隻噶啦，第一隻哇真係好 Q 甜，第二隻咧就偏酸啲嘅。係，嗰個未熟透。呢隻應該都係偏酸，好香啊！哇！你睇啲肉幾厚身啊！好香啊喂！好香啊！所以咧，我哋咁樣切，然之後戒幾多？冇錯，呢個就係我食芒果嘅方法，好香啊！係啊，肉幾厚啊！哇！呢度應該係好甜，幾厚肉。哇！好食啊！睇到就好食啊！等我食下睇先。哇！真係好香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走啊！好甜好味，好夠甜啊！到我啊喂，靜晶日記嚟嘅呢個。你咁樣食啊？越南婆，除咗冇去啦，冇化妝啊，驚俾人睇啊！算啦，人哋喺街度都認到你噶啦，有唔有化妝都係咁嘅樣嘅。冇化妝啲人會認得我嘅，好奇怪喎！冇咩分別啊？冇咩分別咩？有啊，靚啲㗎，好香啊老味，香到講粗口。哇，甜咩？一啲酸喎。我原來熟透啊！佢自己跌落嚟嘅，應該就係熟透。我哋第一次食嘅嗰種味道。嗰種味道。係咪熟透咗？嗯。如果嗰啲果。呢個就係蘋果芒啊！我覺得蘋果芒嘅，我覺得啊，我唔知係咪啊，我覺得蘋果芒點解叫蘋果芒？因為佢大粒度嘅形好似蘋果，但係佢味唔係蘋果味喎，我覺得多咗一種奶味啊！我覺得。食不得。第一次啊，太甜嗰時我唔可以頂得順，因為我唔中意食全部。嗰種味更加濃厚啊！嗰啲食不得。所以而家啱啱好。feel。因為佢仲有帶點青嘛，之前嗰隻係黃透啊。係啊。嗰隻太甜咗，太似芒果加全部得，哇！嗰隻我唔係好頂得順，因為我唔中意食全部得。呢個啱我。7-8成熟啊，應該係。嗱，點解忽太甜咧？就真係好重嗰個全部得味。嗰啲顏色比較深嗰啲啊。好。好似教 game 咁啊！蘋果芒果刀，我哋已經解鎖咗百香果。
蘋果芒、花生，係解鎖咗，解鎖咗3樣嘢。仲有洛神花，仲有洛神花，哦，洛神花都解鎖咗，耶！遲啲仲有粒雞屎果。係啊，解鎖雞屎果同埋呢個包粟即將要解鎖，同埋我哋嘅tomato cherry tomato，同埋日本番薯、台灣番薯，番薯開咗，番薯都解鎖咗，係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好高分啊，一定係 game 入邊。靜晶日記。